我而家呢個髖關節已經好咗80%幾90%啦，差唔多，已經比我第一次嚟已經係好咗好多。因為師傅呢幫我用佢嘅方法啦，可以令到我而家個痛症呢非常之好啦，冇咁以前咁之前嗰1個月咁辛苦咯。哦，1個月時間係1個月。咁嚟講，你話嚟咗今次係第4次啦。係啦，第4次。咁啊好咗8-9成，咁啊效果好好㗎咯喎。係啊，最緊要其實我覺得係唔好蹲咯。如果蹲得耐呢，就會除咗喺醫我嘅過程會比較辛苦之外呢，就會即係更加唔知點樣可以令到幾多次，就係質疑自己幾多次先可以好翻咯。過程之中嘅話呢，其實第一次好多人都話阿林師傅個手法呢好神奇或者好痛，咁你有咩見解呢？喺你心目中？我覺得係好神奇、好獨特咯。好神奇、好獨特。係啊。呢兩個字我發覺好經常出現，即係我好多患者呢都話神奇。係啊。係啊。好神奇。未見過。係啊，因為係用佢嗰啲儀器係，我覺得係冇諗過係一個坐或者個錐，或者係甚至去用一個手嘅力度去幫到我咯。哦，咁多謝你分享啦。好，拜拜。多謝你。